OK，好，大家好，咁我係文師傅啦，我係元寶軒嘅創立者啦。咁就簡單啲嚟講咧，我就係糅合咗中外古今嘅一啲玄學啦，用一啲人聽得明、聽得懂，用啲簡單啲嘅方法咧，去教懂大家嘅一啲玄學技巧嘅。好，今日咧要學係咩咧？我叫做八字。咩叫八字咧？由你出生年月日時啦，由你出世嗰刻咧，同大氣接觸嘅時候咧。其實你嗰個 DNA 咧已經同嗰個宇宙之間接軌，我哋就根據你出生嘅年月日時呢個密碼咧，去計算一個叫做你嘅原廠設定啦。咁某程度上啦，八字嘅由來咧，其實古今已經幾千年㗎啦。由春秋戰國開始咧，嗰陣時咧，啲人已經懂得咧用你嗰年嘅流年咧，大家成日都聽過人睇流年啊咁樣噶嘛。咁嗰陣時咧已經懂得用流年呢個技術咧。去計算嗰年有咩事發生，從而再推算嗰年之後咧出世嘅人咧有咩命運嘅際遇啦。隨着時間過去啦，我哋去到唐朝嘅時候咧，佢就開始有三條柱嘅出現啦。咩叫三柱咧？簡單啲講咧，就係叫做年柱、月柱同埋日柱嘅。喺唐朝嘅時候咧，就好興用呢一個叫三柱論命法啦。咁簡單地啦，你當係年，即係譬如我哋今年咪2026年咩月份咩日子出世，佢就將呢個去順排，然之後咧就計算互相之間嗰個叫做相生相克嘅效果，嚟到去計算佢嗰個八字啊。對佢嚟講咧，有咩人生嘅起伏啦。咁隨着時間再過去啲咧，去到北宋時期咧，成套八字咧起咗一個翻天覆地嘅變化，因為我哋出咗一個叫做秦子平。嗱，今日我教大家咧就叫子平八字。咁啊，顧名思義啦，就呢個秦子平咧就起咗一個叫做一個先驅者啦，創立咗一個叫做子平八字。因為咧喺北宋之前咧，距今大約1000幾年啦，佢就好多時都係用個年嚟到定位嘅。好多時你譬如過年嘅時候咧，咪好多風水叔叔上電視機講嘢嘅。我有陣時都參與一啲春茗活動咧，同大家講下流年咧。其實某程度上即係個年啫嘛。你係邊年出世，你邊年譬如今年係馬年，丙午馬年啊嘛。你係屬馬嘅就犯太歲啦，屬老鼠就係沖太歲。咁啊，屬牛啊、屬兔啊、屬雞咧，就可能有少少犯太歲咁樣啦，都係講個年份啫嘛。但係咧，秦子平就唔同啦。喺北宋嘅時候咧，佢就退隱山林啦，去鑽研呢門學問喎，就發現咧，哇！你冇理由嗰年出世嘅所有人都有同一個際遇噶嘛。佢就開始將個定位咧，由個年咧走去個叫日啦。所以咧，呢個位置叫日，上邊叫天干。上面叫天，下邊叫地支。日嘅天干咧就好影響嗰個人生嘅際遇啦。咁啊，基本上咧，我哋而家咧就第一啦，你可以查萬年曆啦。你出世嗰刻咧，究竟嗰一日個天干同地支係乜嘢啦？第二個方法咧，就可能用啲坊間嘅一啲 Apps 啦，用開八字嘅 Apps 咧，你可以好簡單地入嚟嘅出生年月日時咧，就已經可以計到出嚟啦。咁秦子平咧，不但止以個日嚟到做定位喎，亦都好嶄新地咧，將時間咧都畫埋落去喎。所以咧，我哋點解成日都話咩四柱八字、四柱八字？呢個就係四條柱啦，年柱、月柱、日柱同埋時柱。而八個字咧就好簡單，因為佢係天干地支嘅組合啦。年係有分年嘅天干同埋年嘅地支，月就有月嘅天干同月嘅地支。隨住慢慢演變落嚟咧，就變咗有八個字嘅組合啦，就形成我哋而家講緊嘅八字論命法啦。咁啊嗱，而家距今大約係千零年啦，真係去到我叫做再熱鬧啲或者叫做更加係百花齊放嘅時代咧，就係大約係民國初段啦。嗰陣時咧，直頭有南有緯千里，
北有咧就玄雪山呢個美譽嘅。咁嗰陣時宋慶齡啊、蔣介石啊，有陣時都揾呢兩位大師去批命嘅。咁啊更加流傳到而家啦，更加會多人去學習呢樣嘢咯。其實學識呢個八字有咩好咧？第一，你可以認清自己嘅性格特徵啦。第二咧，你可以更容易掌握你個人生嘅起伏階段啦。好，去到下一頁啦。咁下一頁啦，好簡單啦，就係究竟年月日時喺你個八字裏邊如何產生一個作用咧？咁簡單地啦，嗱，當我哋將個日嘅天干做咗個定位，即係簡單啲，呢個叫我啦。咁我想問下啦，你坐住嗰個，如果假設夾硬要逼一個人落去，六親嚟講啊，父母兄弟姊妹朋友配偶子女，你覺得成日俾你坐住嗰個會係邊一個咧？估下，可以默默支持你嘅，梗係你嘅配偶啦。所以咧，當你坐住下邊呢個咧，其實就係你嘅夫妻宮，亦都係你嘅配偶宮位啦。簡單啲，你拍拖係點啊？你同將來嘅情人會點咧？好多時咧都係睇你嗰個日嘅地支嚟到去 present 出嚟嘅。咁啊，簡單地啦，日呢個其實係同你好有關係噶嘛。隨着時間過去，年月日，跟住就到時間噶喎。你估下喺你同你配偶之後，嗰個會係邊一個親？你嘅六親係邊位啊？係啦，冇錯啦，就係你同你配偶結合嘅愛情結晶品啦，就會係子女啦。所以咧，時柱咧好多時就係同仔女啊、下屬啊，或者你養嘅寵物有關係喎。係啊，所以有陣時咧，有啲人咧會發現咧，佢嗰個時柱好靚。咩叫靚咧？陣間會介紹俾大家嘅。當你個時柱好靚，即係代表你個下屬宮位好靚喎。咁下屬宮位靚，如果假設你係一個在職人士，你會點樣選擇啊？冇錯啦，請多啲下屬咯。即係嗰啲你會見到好多嗰啲保險阿頭啊，或者地產阿頭，甚至乎嗰啲可能補習天王咧，佢個時間嗰條柱都係非常之靚嘅，因為佢嘅學生咧好多時都係好卓越啊，或者佢嘅下屬都好幫到佢，咁佢咪好輕鬆可以做到佢想做嘅嘢咯。再跟住啦，嗱，如果假設時間係佢嘅仔女同下屬啊，日就係我同埋配偶喎，咁你估下月係咩咧？根據個歲數慢慢去演退，係啦，父母啦，仲有冇？仲有冇？除咗父母之外，大過你少少嘅啲咩人？係啦，兄弟姊妹啦，所以咧月柱咧好多時咧就會係父母啦、兄弟姊妹啦、朋友、拍檔，甚至乎你嘅平輩咧都係叫做月柱嘅。咁如果再推到年咧，你估年係你邊位六親咧？祖先，父母再大啲，又係講老師啦，線上。老師非常好。嗱，如果假設咧，你係因為其實八字可以做到占卜嘅。當你做占卜嘅時候咧，譬如你嗰部機OK，譬如你做占卜嘅時候咧，突然間發現你想問下老師嘅情況喎，好多時咧就會以個年嚟到做定位嘅。課室最大嗰個咪係老師咯。但係如果你問學校咧，學校最大邊個啊？校長噶咯喎。咁如果問一個國家一個城市咧，就可能係講個政府啦。我哋唔好講咁遠。如果假設係你嘅屋企咧，你屋企最大嗰個係邊個咧？咁咧以前古代咧，你揸住個龍頭像嘅嗰啲四大長老啊、太太爺嗰啲咧，即係某程度上咧，年咧就係反映翻我哋叫祖上啦，即係祖先輩啊或者祖上啊，甚至乎可能係太太爺嗰輩咯。咁如果假設你係阿爺阿嫲啊仲在生咧，亦都係代表佢哋嘅，咁即係祖長上啦。咁
咁就構成咗咧，我哋八字咧點樣去睇一啲我叫做一陣間會教大家睇啦，有啲咩字係特別容易出問題嘅。咁你如果跌入某個宮位咧，即係代表嗰個宮位同你個緣分會疏離少少。唔係呢個或者而家特別講啦，土呢個元素，班啊，同啊，重複。梁小姐嗱，其實咧金木水火土呢個咯，土呢個元素咧，其實就係我叫做同六親嘅關係疏離少少。當你發現咧土呢個元素跌入任何一個宮位，簡單啲啦，如果假設跌入去時間呢個宮位啦，咁你估佢同邊個緣分會疏離少少咧？仔女冇錯啦，就係仔女啦。所以某程度上咧，簡單斷法咧，你一打開自己個八字咧，一睇到土呢個 factor，金木水火土嘅土呢個 factor 跌入邊一個宮位咧，就代表同嗰個宮位你梗係唔明啊，點解同佢哋好似硬係溝通唔到啊？明明我已經做好多嘢喎，都好似得唔到應有嘅回報咧。有陣時一睇完呢樣嘢咧，你就知原來係因為呢樣嘢作怪咁樣。講完嗰個六親關係啦，不如講下嗰個歲數啊。因為好多時咧，我哋睇嗰個八字命理咧，其實好多時都想知道自己幾時行運啊，或者幾時有挫折啊，或者幾時係會好咯。咁好多時咧，我哋就會根據呢個年月日時咧去做一個比較嘅。一出世嗰一年，其實咧我哋就叫做少年嘅時候啦。咁我哋就嗱，以前古代咧，啲人咧60歲已經好稀有啦嘛。而家最新我係幾多歲數啊？男士嘅可能去到70幾，女士嘅可能過80噶嘛。所以我哋咧略為微調少少咧，年柱我哋就會當係1至17歲去睇嘅，而個月柱咧就會當18至到35歲去睇嘅。咁啊，去到日啦，日就會係36至到51。咁最後時間嗰度咧就會由51歲打後嘅，所以某程度上啦，頭先未講過嘅，如果假設個時間係好靚嘅，代表咩？代表你嘅下屬啦，你嘅小朋友啦，對你非常之好啦嘅同時，當你再加埋歲數嚟講咧，佢51打後咧嗰個運程都會唔錯，係啊，所以好多時咧啲人就話啊，最緊要就係個時間好。因為咧，第一代表個晚景咧都輕鬆嘅，第二咧亦都代表啲小朋友啊，甚至乎你可能做年紀大咗，將你學咗嘅嘢教俾人噶嘛，咁你啲學生都特別卓越啲嘅，就係呢個原因。好嗱，當呢個碌屎得閒啊，自己睇下啦。咁基本上咧都係一啲我叫做年都係一啲根基嘅嘢。嗱，古時你哋得閒可以睇下書啦，好多時咧佢都都會好注重咧，年其實係個根基嚟嘅。你根基打得穩咧，你往後個月慢慢上嘅時候，再結成一啲花，結成一啲果，咁你咪更加好咯。好啦，嚟到另一 part 精要少少咧，就係五行相生相克啦。好多時咧，嗱我哋呢套學問咧，就簡單地咧，就係我叫正五行論命啦。係咩意思？因為根據金木水火土相生相克咧，就會從而 present 到一啲資訊俾大家。咁簡單地啦，我想問下啦，消防員叔叔用乜嘢救火嘅？水啦，所以好簡單咧，水就係克火嘅，係啦。咁我譬如早輪啲金價咪升到好犀利嘅，好一大嚿金，我想將佢溶咗去做首飾，我用咩嚟到去用嘅？火，冇錯啦，所以就火就克金嘅。咁啊最簡單啦，金屬斧頭就個斧頭係做咩㗎？就一定係劈樹木㗎啦，所以咧金就會係克木嘅。咁啊，滔天大樹就係從地起啦，咁地下就係一個基石嚟嘅喎，幾厚嘅基石都敵不過一棵大樹喎，所以某程度上咧，木就會係克土啦。咁啊，水來土掩啦，咁啊以前可能有啲水災，可能個堤壩缺咗堤，就會攞啲大石嚟到堵塞。咁以上講嘅嘢咧，就叫做係相克嘅理論啦，就係水就滅火啦，火就克金。金屬斧頭就劈樹木，木咧會
搲爛啲泥土，所以就木就克土啦。土咧就可以愛嚟制住啲水，所以就土就克水啦。有相克，自然就會有相生啦。咁啊，細個都有教過啊，我哋轉木就會出現啲咩啊？轉木就會取火啊嘛，所以咧木就會生咗火啦。咁啊，啲火燒盡咗之後，會形成灰燼啦。有陣時個湖咧，突然間火山爆發完之後咧，你都會出現一個董燼喎。所以某程度上咧，火就會生土啦。咁泥土掘下掘下，就好多時會掘出啲咩啊？掘出啲黃金噶嘛。所以你有陣時發現咧，土就會生金嘅。咁啊，去到金嘅時候啦，金變成溶咗佢之後變成液體噶嘛，咁就可以叫做咧金就會生水。咁啊，頭先講啦，鑽木取火棵樹都要灌溉噶嘛，咁就靠啲水嚟到灌溉啦，咁就形成一個相生嘅理論啦。咁啊，喺呢度可以同學介唔介意影張相，因為擺上群組啊？咁我可以拆咗佢講下另一 part。好，唔該晒。用錯筆唔緊要。頭先講咗嗰個相生嘅關係啦，就係、木轉木就取火，所以就木生火。火燒完咧就會出土壤，就火就生土啦。泥土掘掘下就會出現啲金，而金咧溶咗之後就變水，水咧就能夠生翻個木。這個、呢個咧就五行相生，周而復始，不斷相生。係為咗畫靚啲咧，我都係會拆起佢先。咁相生亦都有相克嘅喎。頭先講啦，金屬斧頭就劈樹木啦，鋪天大樹從地起，就木就克土，土咧就可以變成堤壩，制住啲水啦。消防員叔叔就用水嚟到救火嘅。咁啊，火就自然克金啦，咁就形成呢個星星嘅狀態啦。咁基本上咧，呢個都唔需要好刻意去記嘅。基本上咧，你諗翻頭先我講嘅故事咧，其實你已經略懂咗嗰個五行相生相克嗰個概念㗎啦。好，嚟到十二生肖就我哋成日都聽人講，哇！十二生肖有啲乜嘢啦。咁呢一個咧快得滯，我哋去翻上一條先，係啦。嗱，去翻呢一度先。嗱，首先啦，泥土係咩？俾你咩感覺㗎？好輕佻嘅，定係好穩重嘅？穩重啦，係好靈活多變，定係一成不變嘅？推唔推得動牆啊？推唔喐噶嘛。所以咧，泥土嘅屬土嘅人咧，俾人感覺咧就係好穩健啦，唔係好多變嘅，好即係好簡單。佢自己決定咗啲嘢咧，就會係堅持自己個意向去行嘅。呢個就係屬土嘅特性啦。去到屬咁，你某程度上啦，頭先咪話咧，屬土嘅跌入邊一個宮位咧，代表同嗰個宮位嘅人個關係可能就疏離啲啦，或者個關係冇咁熱情啦。原因就係咧，土咧亦都係講好穩健，穩健到咧唔係好想表達，好內斂啊，深藏啊。泥土以前古代咧有冇焚化爐㗎？你啲垃圾會點樣處置？咁跟住咧，2個鐘喺泥土掘個窿，跟住就掟翻落去㗎嘛。所以咧，土自古以嚟咧都同收藏啊、收納係有關嘅。當你個八字裏邊有土呢個元素跌咗落去任何一個宮位，咪即係代表你對嗰個宮位嘅人好收藏啊、好內斂啊，唔係好想 present 自己咯。咁嗱，正所謂啊，關係好與壞，在乎關心與關懷啊嘛。咁你又唔 present 自己，又唔同佢有一個叫溝通啦。咁你某程度上咧就會形成一個叫做有啲隔膜出現咯，係啊。咁啊，一陣間如果有例子咧，可以話俾大家知嘅。喺土講完啦，金
以前古代啦，黃金白銀梗係貴金屬啦。咁如果啲鋼鐵鐵咧，通常我係做啲咩多嘅？古代武器啦、打仗啦，所以金俾你感覺係點樣？斯文嘅定係強悍嘅？強悍啦！你覺得如果假設啦，勸交有人打交，你勸交，金嘅人會點樣對待佢啊？分分鐘出手去干預添啦。所以金嘅人咧係好有正義感嘅，但係咧有陣時咧可能唔覺意咧就會我叫做衝動咗少少咯。呢個就係金嘅特性。有陣時咧好多拗撬啊、爭端啊，甚至乎我哋叫做。好多時會出現一啲我叫鬥爭嘅嘢咧，都係金好重。同埋啦，嗱頭先我咪講過話啲黃金溶咗之後，咪倒落去做啲飾物嘅。有冇見過人倒啲金落去個器皿嗰度？你會見咧一倒落去咧，啲金水咧會聚埋一層嘅，變成一嚿嘢噶嘛。其實金亦都煮凝聚嘅。凝聚，咁呢個大家係一個概念，大家記得先，係啦。其實咧，所有嘢咧，其實係我叫做同我哋嘅科普啊，好近似。即係你平時日間咧接觸開嘅嘢咧，係自然嘅嘢咧，其實用喺一個八字玄學嘅概念咧，係冇變㗎，唔會突然間出啲嘢你係完全未接觸過㗎。因為咧要明白呢套嘢其實春秋戰國之前已經有㗎啦。其實佢就係將咧所有大自然嘅規律咧，經過古代嘅人嘅智慧咧，做咗一個統計，然之後化身成為而家我哋接觸到嘅玄學咯。好，金講完啦，水，我想問水有冇形態嘅？係啊，啲水會唔會係正方形、圓形、長方形啊？冇噶嘛，所以啲水俾人感覺係點樣㗎？多變啦，係咯，靈活啦，同埋咧，你會感覺到水咧係好有彈性嘅，即係無論你個器皿咧係大係細，係淺定係深，佢都會好自然地咧幫你去平均咁樣分佈嘅，因為水有水平線㗎嘛，所以就算你嗰件器皿點樣凹凹凸凸都好咧，佢都會有佢嘅技巧咧，將佢撫順鋪平嘅。呢個就係水嘅特性啦。水咧亦都係講智慧啦，同埋生命之源。點解講生命咧？因為我哋就算咧去外太空啊，去到火星，第一件事係揾啲咩啊？揾下嗰度有冇水源啊嘛。當嗰度有水源咧，就係講緊人肉生命嘅。所以某程度上咧，如果成個八字咧都完全冇水呢樣嘢咧，有陣時我會見好多人咧，好多好想生小朋友。佢成個八字都一滴水都冇嘅，咁其實某程度上咧，我哋就要等佢嗰啲流年啊、大運啊有水嚟嘅時候咧，佢就要好好珍惜嗰幾年啦。所以啊，有生命嘅來臨咧，係應該珍惜嘅。係啊，好，水講完啦，木俾大家咩感覺啊？一碌木咯，即係會係好靈活多變啦，定係好一成不變啊？木咧一條條咁咧，好似有啲好規則性啊！你會見到啲木咧一條條咁樣咧，其實做人處事咧都係好有叫原則性啦，或者做嘢都比較有邏輯性啦。同埋啦，啲樹木生到上去啦，好似有啲分支咁樣噶嘛。咁某程度上咧，佢都係中意去試好多唔同嘅嘢嘅。咁啊，如果矮嘅樹木咧，就周圍生喎，哇！即係好似周身刀咁樣，樣樣都想試下啦。但係如果滔天大樹咧，當佢生得好闊嘅時候，即係個樹蔭啦。正所謂大樹好遮陰，即係潛台詞係乜嘢啊？佢好中意照顧人咯。即係所以咧，如果佢係滔天大樹咧，佢係好中意照顧人㗎，好中意為人群。企出嚟啦，發聲啦，做領袖啦。但係咧，如果佢唔係滔天大樹喎，係一啲我哋叫做矮啲嘅植物、盆栽嘅植物咧，就變咗咧，佢會中意周圍試、周圍學嘢，結果就好似人生冇乜目的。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叫做陰性矮啲嘅植物嘅特徵。咁一陣間會話俾大家知乜嘢叫做矮植物啊？好，去到木梗係去火啦。如果一講火咧，你會有咩感覺啊？好凍嘅。有咩感覺？好熱啦，即係你會
嗱一個我有火咧，有分太陽之火同埋蠟燭之火。咁如果係太陽之火，俾你感覺就好熱啦，照落嚟好温暖啦。咁譬如冬天有個太陽喺度，好正啦。咁如果夏天有太陽喺度咧，仲要中午，仲要酷熱警告，熱得滯啦。所以某程度上咧，我哋叫做太陽之火嘅。只可遠觀咯，不可近觀咯。如果你好遠嘅，揾個太陽之火嘅人做朋友啦，佢會俾到足夠嘅暖情緒價值，同埋你要幫手佢一定義不容辭嘅。但係咧，同太陽之火嘅人咧就唔好太近啦。太近嘅時候咧，你會俾佢灼傷。簡單啲，佢可能太過熱心去幫你啦，或者甚至乎好規管你啦。呢個就係太陽之火嘅特徵。咁蠟燭之火啦，咁簡單地啦，我哋而家幾時會用蠟燭㗎？停電咯，或者吹蛋糕啦。我想問，如果假設香港真係停電，你要攞支蠟燭出嚟，你會幾點攞出嚟咧？中午12點攞唔攞？點解唔攞？係啊，夠光啦。所以咧，好多時咧，如果你係蠟燭之火嘅人咧，你會發現啊，點解個仕途好似一般啊，又唔俾人重用喎？好多時就係朝頭早啊，甚至乎太陽光好重嘅中午時間出世，你會覺得哇，好似有少少懷才不遇啊！咁其實好簡單，你支蠟燭咁晚太陽，你都係擺喺個廚房嗰度嘅啫，你都未必會攞佢出嚟啊嘛。但係唔係喎？如果你黃昏打後，甚至乎深夜咧，哇，你就好正啦！嗰陣時，如果你突然間要光，你就要靠咩？就係靠你啦。所以你發現咧，大家都係一支蠟燭，但係咧有啲人咧就俾人用到好好喎，發揮個才華喎。但係有啲人咧就好似個時候好一般咁咧，好多時就係佢出世個時間咧就 present 咗，即係揭露咗呢個秘密咯。火，跟住就生翻個土啦。咁如果我哋咧配合翻我哋叫八字啦，咁梗係有8個字啦。咁我哋頭先就講咗咧，根據出生年月日時，配合翻嗰個天干地支，咁有8個字啦。最重要就係睇嗰個叫日嘅天干啊嘛。其實你出世嗰日咧，同學仔，我就寫咗個日字俾你㗎。你出世嗰日咧，其實某程度上咧已經係代表咗頭先講嗰10個狀態嘅其中一個狀態㗎啦。咁可以橫掂你乜嘢？啱啦，你係非常好啦。火咧有分陽火同埋陰火嘅，你有咁陽火咧就叫做我先寫咗甲乙丙丁先啦。如果木咧就有分甲乙木，火咧就有分丙丁火嘅，木咧就係土咧就有分戊己土，金咧就有庚辛金嘅，水咧就有壬癸水嘅。先咁啱同學就係丙火啦。你可以分析一下，丙火咧又叫做太陽之火，咁為咗方便大家記啦，畫個太陽俾大家。如果丙火日元，即係你出世嗰日嘅天干，喺書嘅朋友，咁你可以喺我哋有啲論八字 Apps 或者電腦咧有啲你打如何揾八字咧，佢都會幫你揾到嘅，將你出生年月日時咧打落去。然之後咧，佢就會出俾你㗎啦。咁你可能會話，我其實唔肯定自己幾點出世喎。其實你有年月日咧，其實佢好多時咧，你求其打個時間咧，根據佢出嚟個八字組合，你知道年月同日係時間唔肯定啫嘛。咁你嗰個日嘅天干咧，其實亦都代表你嘅性格特徵嘅。咁如果假設丙天干係你嘅日元位啦，咩叫日元位咧？我喺度就寫日元就係你出世嘅天干，即係日嘅天干，就叫日元啦。咁如果你係丙嘅日元咧，其實簡單啲，你就係我叫做太陽之火啦，好似太陽咁溫暖啦。咁好多時咧，你會係叫做，可能你停個時間，係啦，好多時咧，就會係好似太陽咁樣去光照萬物啦。好多時咧就會好照顧人啦，人哋叫你做義務工作，你會義不容辭去做嘅喎。亦都咧好我叫做
性格上咧好似太陽咁樣，太陽係咩啊？熱情如火咯。你會發覺咧好多時啲嘢咧，你會話做就去做噶啦，啟動性能一流嘅，完全有少少唔諗就去做咗先嘅。所以咧，某程度上丙火日元嘅人咧，好適合做啲開創者啊，開拓業務啦，或者一啲創業啦，開拓業務或者你有陣時有啲 project 啊，好想揾人去幫你啟動咧，揾你一流啦。丙火日元嘅人咧，嗰個行動力係好夠，但係咧唔好處就係咧，太陽啊嘛，只可遠觀而不可近緩咯。好多時咧，同你好 close 啊，同你識咗好耐啊，或者你嘅閨蜜咧，會有陣時咁，你俾你嘅熱情燙傷啊，你可能有少少係 over 咗去關心別人咯。咁呢樣你要拿捏少少。另外啦，有一團火咁樣，喳一聲生到好爆嘅火爆啦，咁跟住會出現咩啊？後勁不足咯，即係好多時丙火嘅人咧，你會發現咧啊有頭威就冇尾陣。好多時咧丙火人要開運咧就好簡單嘅，你一生人咧一定要揾一個或者兩個幫你善後嘅人咯。咁簡單地啦，你嘅情人，如果你個情人係中意執手尾嘅，哇咁啊正啦。如果假設咧你工作上咧你嘅下屬啦或者你嘅拍檔啦，好多時咧都要揾個係懂得同你善後工作嘅。即係簡單啲續航力啦。與此同時咧，你隔離嗰位咧就係你嘅續航力啦，就係丁火啦。丁火畫支蠟燭啦。嗱，丁火顧名思義啦，你點着支蠟燭之後咧，係綿綿咁樣去點着噶嘛。所以咧，如果你個日元即係日嘅天光係丁火咧，你就好似一支蠟燭咁，個續航力好強。但係都有一句啦。調翻轉嚟講，你要揾支蠟燭出嚟，咪要好耐咯。所以丁火日元嘅人咧，佢係難啟動少少噶。但係咧，一啟動咗之後咧，佢個續航力好夠咯，佢會善後咯。所以咧，丙火人配丁火咧，其實都幾 perfect match 㗎。丙火負責啟動，丁火咧就負責善後。咁嗱，如果要分兩個人嘅性格就好容易。丙火就有頭威冇尾陣，中意踢咗件事衝。丁火咧就諗嚟諗去都唔好做住先嚇，細心考慮先。但係只要啲嘢俾到佢咧，佢就會慢慢咁樣完成咯。同埋丁火裏邊咧有個好人，丁火係10個天干裏邊咧最聰明嘅一個 IQ 最高嘅，同埋咧好有商業頭腦嘅。但係咧亦都好記憶力好強。你20年前爭佢1蚊咧，20年後見到佢都仲記得嘅。呢個就係丁火嘅性格咯。同埋個丁字點寫嘅？一橫一動一勾啊嘛，個勾咧會鋥死人㗎。有陣時丁火嘅人咧講嘢咧係佢有少少即係詞風會鋭利嘅，咁呢個就係丁火嘅特點咯。但係假設佢哋係做譬如一啲仲裁嘅工作啊，或者軍警界、司法界，咁某程度上咧佢呢個詞風咧就對佢嚟講係幾好事咯。咁呢個就係丙丁火啦。同學你咩日元你？甲木係咁啊，非常好啦。嗱，甲木我係畫咩咧？畫一個滔天大樹啦。甲木嘅人咧就係滔天大樹啦。簡單啲話明滔天大樹啊嘛，即係你會喺個森林裏邊最高嗰棵樹咯。即係你會發現咧，無釐啦間都會有人拱你出嚟代表人群去講嘢嘅。因為你要擔大旗啊嘛，即係可能幾細個咧，可能無釐啦間就做組長、行長、班長咁樣。呢個就係甲木嘅性格啦。甲木嘅人咧係簡單啲有膊頭要承擔。出到嚟咧，要代表人群去爭取一啲嘢啦，或者為人群去發聲咯。甲木嘅人咧，好多時都係啲領袖啦、大老闆啦，都係好照顧下邊。頭先咪講嘅啲樹嘅樹冠係冚住下邊噶嘛，照顧下邊噶嘛，即係你會係義不容辭去幫佢哋出頭咯。呢個就係甲木嘅性格啦。即係好多時嗰一姐啊、大哥啊都係，但係咧有好自然有唔好啦。咁你係咁照顧人哋都攰噶嘛。咁但係咧，你為咗個
即係個姿態啦，你攰你又唔想出聲，又繼續照顧佢咯。即係有時候嗰啲內耗咯。再加上因為你要不斷照顧人，喂，古代你就大樹有間屋就照顧到啫。現今社會你有陣時真係飲飲食食又要請人食嘢咧，變咗有陣時甲木日元嘅人咧，可能唔覺意真係使多咗嘅。咁你有陣時咧真係要勒住個荷包啦，真係 over 咗你就唔好請啦。咁啊，再加上啦，甲木嘅人咧，我哋叫做咧。因為你係大樹啊，成個森林最高係你啊嘛。有陣時真係好難避免咧，有啲人真係奉承你啊、讚下你啊、擦下你對鞋噶嘛。你甲木日元嘅人咧係好唔受得人哋稱讚嘅。有陣時咧，啲人讚得你多咧，你有少少飄飄然咧，明明你唔係好想嘅嘢咧，你都唔覺意應承咗咯。呢樣你要小心啲。可能你要待定啲金句喺身咧，睇下點樣話發覺咦開始奶奶地嘢咧，你要睇下點樣可以抽到身咯。如果唔係咧，你會做錯一啲決定。呢個就係、但係調翻轉話作為打工仔嘅你咧，若然你老細係甲木日元咧，點就擦佢鞋咯。喂，老細英明啊咁樣，咁你明明嚼緊你咧，就話你話我英明，算啦算啦鬧完。咁啊，講完甲木就隔離就係乙木啦。乙木係咩咧？就係盆栽嘅植物啊。簡單啲好似蘭藤咁樣啦。蘭藤有冇方向嘅？冇噶嘛。所以乙木嘅人咧做嘢咧幾冇方向嘅，即係佢會周圍生啦。咁我哋叫騰挪係甲係咩意思咧？當佢好冇主見啊，周圍生，佢要開運咧就簡單啲，要揾一個俾到目標性嘅嘢人俾佢咯。讀書嘅時候，如果乙木嘅人遇唔到一個好嘅老師咧，佢就科科都讀，結果科科都成績一般。但係咧，如果佢遇到一個好嘅老師，俾到佢人生嘅方向咧，佢就會行一個好啱嘅路咯。其次啦，出嚟做嘢要遇到一個好老細啦。結婚嘅時候，佢個情人一定要俾到個方向俾佢咧，對乙木嘅人就會非常之好。咁啊，乙木咧一個我叫做少少嘅缺點就係真係冇乜目標性，係需要人哋俾目標俾佢。但係另一個好處就係咧，乙木嘅人咧係我叫好願意犧牲自己。頭先講嘅做義工最好揾甲木啊嘛，如果要揾捐獻咧，最好就揾乙木啦。乙木咧就好願意犧牲自己嘅，咩意思咧？即係佢明明都係得嗰100蚊，但係你講到好鬼慘咧，佢就可能捐俾你啦，寧願自己捱一餐肚餓啦。呢個就係乙木嘅性格咯。乙木啊嘛，佢真係有陣時咧如果你有時睇啲山水畫咧，佢啲木嘅造型咧好靚噶嘛，所以乙木嘅人咧好有藝術細胞嘅，好願意犧牲自己嘅。有陣時咧亦都好溫柔婉轉啦，所以咧如果女士係乙木嘅咧，通常咧都會係啲感覺咧會非常之好女仔嘅。呢份男仔係乙木咧，你都感覺佢係斯文得體咁樣。咁呢個就係乙木嘅性格啦。好，你係咩？飲水。哇！飲水就正啦。頭先講啦，水係主咩啊？智慧啊嘛，好有智慧啦。咁水嘅智慧咧有分陽水同埋陰水喎。陽水就係江河之水，即係海水啦。即係如果飲水嘅人咧係好叫做咧使水係流動噶嘛，唔會停留噶嘛，停留嗰啲叫死水啦。咁我咧水係不斷流動，你仲要係大江大河嘅水喎，變咗你係好活躍啊，周圍走啊，同埋咧你係水亦都係講智慧啦，你亦都係好陽光嘅智慧咧開啓，做嘢係光明磊落嘅簡單啲有少少大癲大肺啊，又或者真係我叫做好有 power，好有感染力啊！呢個就係飲水嘅特徵咯。咁簡單啲一字記之曰動啦。飲水嘅人咧唔好太過長期停喺一笪地方啊，即係好簡單啫嘛。你大江大河嘅水，你有乜機會真係停定一笪地方？冰天雪地，即係變咗你完全係一個香港因為四季唔分明啊，但係如果假設你去到啲幾多北嘅地方咧，你真係冰天雪地咧，成個海都結成冰噶嘛，咁你咪流動唔到咯，咁你就變咗我叫做個運會爭少少咯。所以簡單啲咧，飲水嘅人咧喐動多啲，對你一定有幫助。咁陰水就係叫貴水啦，貴水就叫杯中之水啦。咁我想問啦。飲頸渴斟杯水嚟，個杯咩形狀嘅？你屋企有杯咩形狀嘅？
圓形啦，你咧全圈形咧，方形啦，係啊，即係代表水咧，其實你個杯係可以有唔同嘅形狀喎，但係你個水咧就可以倒入唔同嘅形狀，都可以駕馭得到，代表咩啊？適應能力超強。貴水嘅人咧係十天干排行最尾嘅，亦都係咧10個天干裏邊咧最襟得悶嘅。係啦，貴水嘅人咧，簡單啲，重複性嘅工作對佢嚟講咧，佢係輕鬆駕馭得到嘅。所以唔好以為冇喎，呢個咧係好多專業人士啦，一啲好嗱簡單啲，你係做實驗室，咪不斷重複去做同一個動作咯。所以貴水嘅人咧喺同一個崗位，佢係唔怕悶㗎，佢可以不斷咁樣鑽研㗎。同埋咧，水係主智慧㗎嘛。陽嘅水即係江河之水咧，你個智慧咧就即係大開大合，好容易俾人估到你啦。咁陰嘅水即係杯中之水啦，即係佢嘅智慧係容易俾人估到啊，唔容易俾人估到喎。如果假設咧格局高嘅貴水咧，其實好多時就係講咗大話你都唔知。譬如係咩啊？魔術師咯，你有冇諗過魔術師變完魔術之後，你覺得哇真係變到出嚟㗎？你係完全察覺唔到㗎嘛？或者一啲好犀利一啲辯論嗰啲啦，有陣時啲辯論嗰啲專家咧，明明係件事，你知辯論一定有正反方㗎嘛？咁你明明嗰件事係唔啱嘅，佢都要講到啱㗎喎。嗱，揾貴水嘅人出場，佢好容易咧就將啲我叫又唔可以話禮還節曲，佢會去善用佢所有嘅所知嘅嘢套入呢件事，然之後講出啲特點咯。咁所以貴水嘅人咧要好好善用呢個智慧，係唔怕悶咯。好多我叫專業人士咧，我發覺都係貴水嘅，因為佢可以係不斷重複做同一樣嘢。咁你簡單嘅事重複做，重複嘅事去專心做，你就成為專家咁樣。好，跟住你係金係咪啊？好，金有分庚金同埋辛金。嗱，庚金係咩咧？斧頭之金。正所謂金屬斧頭就劈樹木啊嘛。頭先講啦，樹木就係一啲規條，有一條條嘅一條條即係規限啦。同埋咧，頭先講甲木係咩啊？領袖啊嘛。阿頭啊，領袖啊，大家姐啊嘛。咁金屬斧頭係專劈啲大家姐阿頭，即係代表啲咩？唔服從規矩咯，所以庚金嘅人咧，嗰個原創性好強㗎，即係簡單啲啦，唔係好中意 follow 翻前人教落嘅嘢，中意自己開創一個新天地嘅。咁好多時咧，我叫做開創啊、啟動嗰啲，揾庚金啦，庚金嘅人一流㗎。揾丙火啦，丙火嘅人係一撻就着㗎。如果一個庚金加一個丙火咧，你冇嘢開動唔到嘅。嗱，成唔成功一件事，佢起碼開動得到先。但係咧，有陣時有啲嘢你諗下，好多時我哋啲 project 啊，或者有時傾啲議題，哇，搞嚟搞去都搞唔到嘅，可能開會多過做嘢啊，開咗10次會，結果都連踢都踢唔喐。咁你揾個庚金或者丙火去 lead 個項目咧，其實喳一聲已經喐緊㗎啦。但係咧，嗱，記住啊，佢哋係未必善到口㗎，你要即刻安排個丁火嘅人咧去幫佢善口咯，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咁啊，庚金就係金屬斧頭就劈樹木啦，所以咧我哋庚金咧亦都係我叫做蚩尤嘅。古時皇帝打蚩尤嘅戰神蚩尤，庚金咧其實係戰神嚟㗎嘛，18般武藝都係喺隻手嗰度。嗱，叻唔叻咧就睇個格局高低，但係庚金嘅人咧好中意周圍學嘢嘅，同埋咧因為佢係真係蚩尤嚟㗎嘛，即係以前古代就戰神啦。隨着時間過去嚟到現代咧，哇，着翻件西裝啦，好似好斯文咁。但係咧，你有陣時訪問庚金日元嘅人咧，佢有陣時有啲不為人知嘅小秘密咧，就係可能佢暗地裏中意，你平時中意玩咩㗎？平時即係跑步啊，做運動啊。係啦，你好似有玩泰拳㗎喎。啊，有打拳擊。係啊，即係有陣時咧，庚金嘅人咧，表面係斯斯文文咧，但係咧內裏又玩賽車啊，玩搏繩啊，玩攀石，再女仔都係喎。你發現庚金日元嘅人咧，佢背後咧係中意玩啲特別啲，係比較粗暴少少嘅活動，其實對佢嚟講係好㗎。所以咧，庚金日元嘅人咧，最緊要就係第一周圍學嘢啦，唔使要同事業有關㗎。你
最好細個咧，如果發現你嘅小朋友係庚金日元咧，正啦，谷佢去做童軍啦、女童軍啦，學多啲嘢。咁其實咧，佢一學多啲嘢咧，佢個運就會開。另外啦，真係唔好阻止，就算女仔都好，唔好阻止啦。喂，唔好打拳啊，唔好玩劍擊嗰啲。好多時咧，佢哋係需要有另一邊嘅佢咧出現咗咧，佢個運就會再好啲咯。係啊，咁啊當然啦，你金頭先都講啦，專劈啲樹木噶嘛。如果假設咧佢去啲好傳統嘅公司啦、學校啦，佢會出現啲咩情況啊？啲訓導主任照肺啦，另外公司又話佢唔守規矩啦，所以某程度上咧，如果庚金嘅人你已經察覺到佢有呢個性格特徵咧，鼓勵佢真係做啲自由啲嘅工作啦，或者去啲 happy school 啦，對佢嚟講咧就會非常之好。咁啊，另一個咧就係我叫新金啦，新金就係咧我哋叫做寶石之金，即係簡單啲啦，金幣啦，一個金幣到你隻手，你通常會點樣㗎？睇下重唔重先啦。其次咧，你會點啊？捽下佢噶嘛，睇下靚唔靚噶嘛。所以咧，如果你係新金日元嘅人咧，你係萬千寵愛在一身嘅。以前六七十年代都唔係嘅，而家都係嘅。好多時咧，有啲老人家咧，好中意買啲金仔噶嘛。所以你發現咧，新金日元嘅人咧，好容易得長輩嘅歡心喎。就算成班朋友仔咧，即係可能有好多小朋友啦，硬係唔知點解金嘅人咧，特別容易受屋企嘅長者歡心啦，容易受學校嘅老師啦、校長嘅歡心嘅喎。將來佢出嚟做嘢咧，如果佢從事老人相關嘅工作咧，更加我叫魚與熊水咯。係啦，魚與熊掌相得益彰，係啦，更加好嘅。咁另外啦，你金幣咧，咪好多雕花，好細緻嘅，錯唔錯得㗎？唔錯得噶嘛。所以新金嘅人咧，會俾人感覺咧係有少少我叫做唯美主義者啊，追求好極致啊。明明做到100分啦，佢都硬係要再做好啲嘅。明明篇文章寫咗出嚟咧，佢都中意執翻啲位啊，做到好細緻嘅。嗱，外人唔知咧，就覺得佢有啲挑剔。但係咧，其實佢係驚錯，想將樣嘢咧做到101分。even 就算錯咗咧，減咗嗰1分咧，都仍然係100分啊嘛。呢個就係新金嘅特徵咯。咁當然啦，有啲新金如果再去極致啲咧，可能俾人感覺有少少潔癖嘅，係啊，即係可能你對個清潔嘅要求好高咯。咁呢個就係新金日元㗎啦。好，去到土啦，嗱，土有分戊土同己土啦。戊土大嚿石，好大嚿石。問下大家，如果假設嗰嚿石頭喺彌敦道，一嚿大石頭，成架巴士咁大擺嚟彌敦道，你會覺得點樣？即時會產生嘅問題就係塞車啦、阻街啦，係咪先？咁好簡單啦，戊土嘅人咧，簡單啲講咧，成日會俾人感覺好似投閒置散咁嘅。會覺得佢好似做埋啲樹木2科嘅嘢咯，唔知你喺度做乜嘅，又好似唔知搞咩喎。但係我想話，如果萬一啊，真係萬一萬年水庫有裂紋就嚟決堤，你嗰嚿石有冇用啊？即刻拎去做急救隊隊長啦。所以某程度上咧，戊土日元嘅人咧，天生就係處理危機嘅 number one。佢係適宜將自己擺喺一啲危機處理組啊，或者一啲特別部門嘅嚟到去做嘅。戊土嘅人咧，如果假設咧，去做一啲好簡單嘅工作，或者一啲好安穩嘅工作咧，佢就出現頭先彌敦道有嚿石頭塞住，會將佢投閒置散啊，或者㧬去樹木2科啊，或者啲人都唔知佢喺度做啲乜嘅。同埋咧，土呢個屬性咧，真係要有危機出現嘅時候咧，佢先會爆發佢嗰個領導才華㗎。所以咧，你會發現咧，有啲好可惜嘅。有陣時我見到有啲命咧，明明係戊土啦，咁佢就選擇做一份一畢業就選擇做一份好安穩嘅工作，一做咗20-30年啦。咁佢成個運簡單啲已經我叫拖垮咗。但係咧，另一個戊土咧，如果一出嚟，去選擇做一啲軍警界啊、司法界啊，或者危機處理組啊，甚至乎啲顧問工作啊，或者喺啲工地嗰度去處理啲突發性問題咧，其實佢會係即時會攞到佢嘅好處咯，係啊。所以戊土要開運咧，就同個危機咧一定要掛上關係。
佢係駕馭得到。好，己土我哋叫做咧花盆嘅泥土啦，泥土。好，又問一個問題啦，花盆咩形狀嘅？你屋企個花盆咩形狀？圓形。圓形啦，包括但係好多形狀。好多形，嗱就係要你呢句啦，好多形狀即係代表咩啊？又係咧，你諗下己土一個泥土個花盆嘅形狀咧，就係佢生存嗰個空間，即係佢可以塑造自己個形狀，去切合每一個空間。所以己土咧係10個天干裏邊咧 PR 人手嚟嘅，所以佢咧某程度上咧對人處事咧，佢係特別駕馭得到嘅。同埋咧己土有個特徵嘅，上至上市公司主席，下至清潔或者保安，佢都可以 make 到 friend 溝通得到嘅。如果假設咧做一啲對人嘅工作咧，佢係用個心去出發同人去溝通。己土嘅人咧講嘢好叻嘅。哇！唔係喎，文師傅，我識個己土唔係好識講嘢喎，因為佢講嘢咧係好懂得聽你講嘅嘢，然之後咧思考完之後咧，再俾翻啲你中意聽嘅，或者就入到你心嘅説話咯。所以己土嘅人咧係簡單啲叫 PR 人手啦。嗱，如果有陣時咧啲公關啊，或者一啲 PR 啊，係己土嘅人咧係好適合去做。咁簡單啲啦，對人非常好啦。但係咧，如果假設佢諗錯一邊，走咗去對機械咧，佢就發揮唔到佢嘅好處咯。呢、個就係己土要開運咧，就簡單啲對人處事，佢會係特別容易駕馭得到咯。嗱，好快就高呼咗10個天干啦。咁啊，甲乙木，木咧都係講仁義嘅、仁慈嘅，係啦。丙丁火，咁啊簡單啲，火都係講激烈啦，或者真係虛幻啦、爆發啦。戊己土就好 stable 嘅，好穩固嘅。有陣時有少少啊叫做唔係好想變。咁啊，庚辛金咧，金就係主我叫開創啦，因為即係刀啊嘛，開創啦，同埋有時有啲武力啦。咁啊，壬癸水就係即係流動智慧啦。咁啊，嚟到呢度啦，咁啊俾個考試俾大家，孫嘅朋友可以參與下喎。咁啊，卡幫幫手。咁如果假設啦，我有個朋友呃咗我錢，問我借咗10皮嘢唔還，咁啊借啲嘢唔還。咁你估下，假設你係甲乙木嘅朋友，你去到，你會點樣追佢咧？你會大約係會點追佢？係啊，或者同佢講道理咯。因為甲乙木咧都係我叫做咧仁義啲啊。所以咧嗱，當同一件事發生，你係甲乙木嘅人咧，去到咧，你會同佢講仁義咯。借錢唔還係唔啱㗎，你受過9年免費教育係應該還錢㗎，即係不斷咁揞佢咯。咁啊，可能佢揞下佢都會還俾你。好，嚟到丙丁火啦，同一個際遇又係借錢唔還喎。咁丙丁火嘅人會點樣對佢呢個唔還錢的朋友咧？嚇，兇佢啦，就咧唔夠貼切，係啊。簡單啲，嚼爆佢咯！一打開門口就即刻 long stop 咁樣不斷鬧爆佢咯！呢、個就係火啊嘛，火係激情㗎嘛。嗱，爭在你係丙火就即刻鬧兩句之後開始冇氣啦，開始停。哇！嗱，如果你捉埋個丁火咧，由個丙火鬧完之後咧，就由個丁火接手啦。啊，連綿不絕咁樣不斷係咁鬧佢，咁啊鬧到佢還錢為止啦。好，如果假設係土咧。屬土嘅人去到一個借錢唔還嘅朋友嗰度，你會點樣做？唔敢講。唔敢講啦，睇定啲啦。但係土係咩啊？唔係好想變化噶嘛，分分鐘我驚佢調翻轉啦。借錢嗰個講到自己幾慘，不如你借多9000蚊俾我啦，砌夠12萬，跟住一次過還俾你啦。分分鐘俾佢呃多次添啊！呢、個就係土嘅特性。所以屬土嘅人咧，如果假設唔係好精於同人去 fighting 咧，真係帶一啲朋友陪下自己會好啲。如果土好重嘅人咧，有陣時上一啲我哋叫做感覺容易俾人呃嘅地方咧，一定要帶朋友。係啊，好，庚辛金咧，屬金嘅人去到呢個借咗錢唔還嘅朋友會點啊？
睇下呢把咩嘅？初則口角，係啦，繼而真係有機會真係喐手喐腳，咁啊或者攞起十大武器之首嘅摺凳咁啊兇下對方啦。咁呢個都係金屬性。如果金屬性好強嘅人咧，真係有機會真係容易喐動㗎，係啊，一樣要小心啲啊。咁調翻轉咧，金好強嘅人就真係要帶多個土嘅人同佢 take balance 一下，撳一撳佢啦。好，屬水嘅朋友啦，屬水嘅朋友，你上到去會點咧？水紅油啊？紅油個紅油咁就係，因為水咧係咩啊？講智慧噶嘛，你就會用你嘅智慧去還翻嚿錢。喂，唔使你還啦，我最近有個 project 好掂，嗱就係爭10萬蚊，係啊，不如你夾埋啊咁樣，即係如果屬水性好強嘅人咧，佢就用智慧去揾翻嗰嚿錢啊嘛，佢就可能呃翻對方。咁呢個就係我哋叫做簡單地咧。將人劃分做10個天干啦，就有10個唔同嘅性格啦。但係咧都離不開五行嘅屬性嘅。咁即係簡單地，你可以略。如果假設你知道佢嘅出生年月日，你已經知佢大約性格㗎啦。咁當然有埋時間更加精準啦。咁你知道佢個日元係乜嘢咧？咁你就開始可以講佢嗰個性格特徵咯。咁如果譬如你嘅下屬係真係有唔同嘅屬性，咁你咪可以頭先講咯。如果開創嘅就揾啲丙火啊、庚金嘅人；如果要續行嘅就揾啲丁火。話要行古惑嘅就揾啲癸水，要守住個門口嘅，唔驚佢吞泡嘅就揾土嘅屬性。凡係屬土嘅人咧，即係都唔知好定唔好。即係冇土忌土嘅人咧有個特徵嘅，你要全部行到正。你突然間有一次偷雞咧，你好容易俾人捉到。嗱，即係你唔好話隔離阿 B 仔次次都遲到翻工冇事，我就係遲嗰次就俾老細捉到正着。呢個係土一元嘅特性嘅，係啊，咁繼續談好正啦，係啦，咁呢個就係10個天干啦。好，跟住12生肖啦。我報時啊，而家8:10。8點，OK。好，咁今晚就大約9點鐘前會完啦。咁一陣間有時間咧，可以做下啲實例嘅，係啦。係啦。孫嘅朋友咧，如果假設你係有啲，如果唔介意將你出生年月日時或者將你嘅八字寫出嚟咧，亦會有同事幫你講出嚟嘅。好，12生肖啦，頭先都講啦，春秋戰國時期之前。其實已經用過嗰個叫流年咧，去幫人去趨吉避凶啦。所以其實咧，12生肖嘅由來咧，講緊係好幾千年之前嘅事㗎啦。所以你話佢準唔準咧？佢一定有佢一定嘅存在價值嘅。譬如我哋而家成日講嘅生肖啦，譬如今年馬年本身就係犯太歲啦。老鼠就沖太歲啦，呢啲嘢咧，其實你發覺又真係喎，身邊真係有啲屬老鼠嘅人咧，今年個運程起落好大嘅。尤其今年係譬如你係夏天出世，仲要係屬老鼠咧，今年嗰個起伏咧就更加之厲害。所以你都唔可以話淨係睇個年咧，都我叫有影響嘅。因為好簡單啦，你8個字，即係有8個字㗎嘛，年月日時。任何一個宮位受傷咧，就正如一個人咁樣。你譬如手指尾，你好似冇乜用啊。你曬手指尾唔可以戒水，你夜晚都未必瞓得着啊，係咪先？即係某程度上咧，你8個字裏邊咧，任何一個字受傷咧，其實都某程度上係你一個叫做痛點咯，要特別留意。略講下每個生肖嘅少少特徵啦，係啦。先今年馬年，咁不如講馬先啦。馬俾人感覺係咩啊？周圍跑㗎嘛，係啊，純山遍野，哇！周圍跑，馬咧係志在千里嘅。好多時咧，屬馬嘅人咧，有陣時佢唔懂得，好驚變化，唔敢周圍去。但係馬係要走出去嘅。好多時咧，簡單啲啦，馬點樣叫走出去咧？最低級數咧，起碼離開你做祖居先啦，即係離開屋企搬出去啦。
再好啲嘅離開你住嗰個區份啦，即係譬如你係嗱，即係呢個荔枝角啦，你係離開荔枝角區，可能去觀塘啦都會好啲嘅。我再高級啲咧，你九龍區直頭去香港區啦，再好啲咧，你直頭過去外國浸下鹹水再翻嚟，或者直頭去外國公司做嘢啦，或者係香港都 OK，但係就幫外國公司打工咧。咁其實呢個咧對馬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即係開啓個好運。同埋咧，你去沙田啊，或者馬場嗰啲咧，你見啲馬咧好多時會戴眼罩喎，你知唔知要戴眼罩？等佢睇得更加 focus 啲。屬馬嘅人咧，好多時咧佢係周圍走嘅，冇乜目標。但係只要佢訂立咗嗰個意向咧，佢就向著目標進發。其實有啲似咧西方嘅射手座，射手座咪揸箭有個馬嘅，又係噶，中意好愛自由，中意周圍走嘅。但係咧射手座一訂立咗個目標之後咧，佢一放箭咧，佢就會向住個目標去進攻，同我哋中國的馬呢個生肖咧係異曲同工嘅。好，講完馬啦，咁啊講羊啦，咁啊羊咧其實俾人感覺係點啊？羊温順温順啊，就係咧大膽定細膽？細膽細膽啦。嗱，羊咧其實係12生肖裏邊咧最孝順嘅一個。點解咧？因為羊咧其實係跪喺度飲奶嘅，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咧佢係充滿孝義嘅，所以屬羊咧如果要開運咧，簡單啲。對長者多份尊敬啦，或者有陣時可能探下啲老人家啊，或者去啲老人院做下義工咧，其實都係對屬羊嘅生肖一個開運法門嚟嘅。同埋屬羊咧真係講得啱嘅，感覺係比較温順嘅。另外咧就佢係大個膽係有少少膽怯㗎，有陣時機遇嚟嘅時候咧，佢未必夠膽爭取。咁好多時候頭先咪話開運法門係揾啲長者傾偈啊嘛，你唔好理個長者識唔識你嗰樣嘢，你揾佢傾偈傾下嘅過程之中咧，你突然間叮一聲咧會諗通一啲事，呢、這個就係屬羊嘅特徵啦。好，再跟住就係屬馬騮嗱，馬騮揈下揈下由 A 樹跳去 B 樹。你有冇諗過喺佢0.5秒呢段時間，可以喺嗰棵樹嗰度分析咗邊條枝能夠承擔到佢個體重，跟住就攞住，然之後就安然度過。所以屬馬騮嘅人咧係好機靈嘅，好短時間就可以作出一啲好合適嘅判斷。呢、個我哋叫做嗱，古有孫悟空練成金睛火眼啊嘛。現有屬馬騮嘅人咧，好短時間已經可以察覺到嗰件事係是危定是機咯。所以屬馬騮嘅人咧，有陣時都唔好唔信自己嘅第六感。有陣時發現嗰樣嘢，好似爭少少喎，咁啊唔該，真係睇清楚。同埋咧，馬騮嘅人咧，真係一次記之曰動啦，靜不得。屬馬騮嘅人咧，如果你唔喐咧，好長期 stay 一笪地方咧，其實佢唔係行運㗎，都唔開心㗎。佢係中意周圍喐啊，冇時停啊，坐唔低，即係坐得唔耐啊，中意周圍喐嗰啲咧，就係屬馬騮嘅人嘅開運法門。嗱，所以屬馬騮老師如果對住成班都係馬騮咧，哇，真係開心啦，係咧。好，屬雞，古代用鬧鐘嘅，我哋靠咩報時嘅？雞啼㗎嘛。咁喺個雞嘅定位，我幻想自己係隻雞啊！我日日叫醒你哋，咁好偉大喎，係咪先？咁你係咪應該俾翻2分薄面我啊？係咪先？嗱，所以屬雞嘅人咧，有陣時都好注重面子嘅，係啊，你千祈唔好喺公開場合去抨擊佢。佢有陣時咧，即係好要呢啲啊。咁啊，網上屬雞嘅朋友咧，將呢段錄影咧俾你伴侶睇，即係你要嚼我都唔緊要，翻屋企閂埋房門先。你公眾場合一嚼我咧，就話晒係假。咁呢個係雞嘅特徵啦。同埋咧，屬雞有個特徵就係咧，因為古時冇人工俾啲雞啊嘛，又冇得教佢啦，唔會話掹佢個 pat pat 佢就識得教幾點鐘睇。即係其實咧，所有人係好信任隻雞，準時報時叫醒啲人。所以要開運咧，屬雞嘅人咧一定要忠誠呢2個字要掛鈎。好多時咧，屬雞嘅人如果佢假設甩一次底，放一次飛機，佢成個運拖垮咗。嗱，其他生肖冇咁嚴重嘅，因為咧屬雞嘅人咧係嗰個叫原廠設定咧係有個忠誠度啊嘛。你一錯一次咧，你要用好多次去吸發翻。
咁呢個就係屬雞嘅開運法門。即係簡單啲，你一係冇應承，你可以唔應承噶嘛，係咪先？你應承咗咧，你一定要做咯，就係呢個屬雞嘅法門。好，屬狗，嗱，以前古代咧，啲大戶人家先有啲狗噶嘛，係啦。咁好多時咧，屬狗嘅人士咧，我叫一生近貴，容易近到啲貴人嘅。好多其餘嘅嘢都係屬狗嘅。同埋屬狗嘅人咧，好忠誠好高噶。簡單啲，老細叫佢做100分嘅嘢咧，佢通常都會做到101分，因為驚錯啊。咁啊，但係都做多少少去俾翻佢老細啦。記唔記得頭先10個天干有邊個又係咁嘅？辛金啊！即係如果辛金又係屬狗咧，哇大鑊啦！真係佢即係變咗佢完全要係做到102添啊，唔係101啊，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叫屬狗嘅人士咧就適宜做副手多啲，因為佢一定有個人俾到個街拉俾佢。如果假設佢冇街拉咧，即係譬如自己出嚟做老闆咧，有陣時佢淨係得個衝字咯。有陣時做到100分唔得，102、105、110，哇不斷做，結果做死自己。所以有陣時咧，屬狗人士出嚟創業或者真係做下頭都好咧，佢都要揾個譬如顧問啊，或者身邊有個可能一啲貴人幫手咧，俾啲街拉俾佢。如果唔係做死自己好辛苦嘅。咁屬狗咧都係一個忠誠咯，同屬雞一樣咯。一係冇應承，應承咗咧一定要做到。如果唔係咧，就會損害自己嗰個運程。好，屬豬，屬豬俾人有咩感覺㗎？咩？哦，非常好啊！嗱，屬豬係就俾人感覺咧，好似好響一咁樣㗎。但係咧，話俾你知，屬豬咧其實我哋叫做咧，佢有自己嗰個道德觀㗎。咩叫自己道德觀咧？嗱，記住係自己的道德觀喎，唔係別人加俾佢嘅喎。即係可能咧，佢出席一啲嗱，通常屬豬你會感覺好中意飲飲食食啊，同人吃喝玩樂㗎嘛。但係如果有違佢個道德觀啊，或者佢覺得呢樣嘢係唔係佢定義為有價值嘅嘢咧，佢未必會出嚟喎。係啊，佢寧願翻屋企去瞓覺啊，或者真係休息嘅喎。呢個係屬豬嘅朋友咧一個特別嘅情況咯。咁調翻轉啦，你就屬豬嘅朋友咧，千祈唔好違反你嘅道德觀，你都堅持要去嗰個場合。哇！嗰2-3個鐘頭咧，你真係度日如年。係啊，同埋都唔緊要喎，你又做唔到個好處，同埋你已經令到自己我叫做損傷咗啊嘛。咁所以某程度上咧，屬豬係我覺得有佢自己個諗法咯，係啊。好，去翻老鼠啦。嗱，老鼠俾人感覺咧就係我叫做日廚得食啊，飲飲食食，創造價值。好多老鼠人咧，古代好窮噶嘛，你知邊度揾到老鼠啊？通常都係啲糧倉啊、谷倉嗰度噶嘛，你唔好理佢，總之有方法揾到嘅。所以你發現咧，屬老鼠嘅人咧，有陣時好懂得揾啲機遇，或者明明呢行都冇得做嘅，佢可能諗到啲點子咧，好有點子，突然間諗到幫你創造一啲價值咯。呢個就係老鼠嘅特徵咯，同埋老鼠個人緣幾好嘅。我哋想唔好驚佢先，即係可能佢係好得意咁咧，當佢好得意啦。所以老鼠嘅人咧，嗰個桃花運都幾唔錯嘅喎。牛俾人感覺係點嘅？同力啦，就係咧死其實死板。即係如果假設咧，你係屬牛係咩 concept 咧？我哋回憶翻以前喺個田嗰度耕田噶嘛。但係當啲高樓大廈開始林立嘅時候，佢可能都繼續喺嗰個耕田，個田枯乾，佢都繼續喺嗰個耕田。即係屬牛嘅人咧，佢會有少少話叫做有固執自己個己見啊。只要佢覺得認定係啱嘅嘢，佢就會不斷向個方位去衝。咁呢個係屬牛嘅特徵。有陣時屬牛嘅人咧，你會發現咧，佢好難搣到啲新朋友。因為屬牛嘅人咧，佢個機心都好重。如果假設屬牛嘅人咧，佢要識一個新朋友咧，佢會試下你先嘅，試下。喂，現今社會你試2次人都唔睬你啦。所以變咗咧，你發現屬牛嘅朋友咧，屬牛嘅人，佢啲朋友咧好多時都係佢讀書識落啦，或者做嘢做咗好多10年，
可能做咗10年，但係話俾你知最近先 friend 嘅咁樣，即係佢要用好長時間去觀察一個人咧，先至可以容易 make 到 friend。同埋屬牛即係都係我叫做有少少唔係好想變化咯。哇！如果屬木土再加係屬牛嘅，你有咩建議俾佢啊？揾個配偶活躍啲咯，喐動多啲咯，即係我叫做咁樣，你咪容易我叫一個唔喐，一個喐，譬如喐嗰個帶埋嗰個屬牛木土嗰個周圍去下旅行啊，喐動多啲咯。因為咧佢唔係變唔到，係好難啟動啊，係啊，或者揾啲丙火嘅人咯，佢係推極都推唔喐啊嘛。丙火係乜嘢啊？一撻就着噶嘛，咁佢咪可以幫手推喐呢嚿石環石啊，係啊。咁啊，呢個就點樣我叫做咧識命理而改運，就係用咁嘅形式去改運咯。好，屬老虎，老虎俾人感覺係點㗎？好乖嘅，好温柔。屬老虎俾人感覺係點啊？好惡啦，就咧好威蠻啦。嗱，屬老虎有個特徵咧，就好中意咧。嗱，首先佢係森林之王嚟㗎嘛，佢覺得自己係王。under 佢嗰啲咧，佢全部都會保護嘅，係啦。所以屬老虎咧，好中意為我哋叫做為嗰啲下屬啊、卑輩啊或者後輩咧去出頭嘅。同埋因為老虎真係王者啊嘛，佢唔驚受上司嘅喎，所以屬老虎只要下邊啲人咧好幫下邊啲人出頭啦，好多時就為人群發聲咧，就同佢上司有啲頂撞咯。咁如果有屬老虎又係甲木嘅人，又會點啊？就有陣時真係太過衝動啦，有陣時咧會容易同上司頂撞得犀利，同埋甲木嘅人又係中意照顧下邊噶嘛，俾人協和下起推一推，跟住就可能衝動得滯，即刻衝入老細房，即刻拍台鬧老細，可能會咁噶嘛。所以咧有個副產品出現啦，咩咧？12個生肖裏邊咧，屬老虎咧就好容易出嚟創業嘅，知點解啊？你嚼完上司，你估你個仕途仲有運行？咁你變咗咧，你又受唔到氣，又俾上司排擠，咁你咪好多時一有機會咪會出嚟去創業咯。所以你會發現咧，屬老虎嘅人咧，其實係好多時都唔會打工，或者起碼唔會做僆仔，唔會做好耐嘅。佢會係因為佢係做主管，做主管就會好啲啦。但係如果佢做僆仔咧，好多時都會出嚟去創業咯，就係呢個原因。好，跟住就係鼠牛虎兔，兔仔，兔仔俾人感覺係點㗎？活潑，活潑啦。兔仔特徵係咩啊？有個好長嘅耳仔啦，所以咧兔仔咧嗰個好機靈㗎，好容易收到風㗎，個信息都好強嘅。同埋咧，兔仔係有個成語叫做狡兔三窟啊嘛。好多時咧，兔仔咧好中意周圍擺嘢㗎。格局低嘅兔仔咧，可能同學 A 又擺啲嘢，同學 B 又擺啲嘢，自己屋企又驚有嘢啦，跟住阿間房又可能執啲嘢，中意周圍執啲嘢。咁格局高咧，真係容易可能有2、3個物業咧，係佢可能係公司又擺啲嘢啊，佢自己有個別墅啊，跟住自己有間屋咁喎，呢個就格局高咯。所以兔仔其實係有呢個特徵嘅，同埋咧兔仔咧，你唔好睇佢咁溫順，惡起上嚟咧，兔仔有機會啊，真係12個天干裏邊最惡嘅就係兔仔㗎，係啊，所以就唔好激親佢。好，跟住龍啦。龍俾人感覺係點嘅？嗱，有冇留意我哋12個生肖，唯一一個生肖咧，我哋係睇唔到、見唔到、摸唔到，亦都唔知係存唔存在嘅。知唔知係邊個生肖？就係龍啦。所以龍咧俾人感覺係虛幻嘅，有啲飄渺。正所謂神龍見首就不見尾啦。有陣時咧，龍呢個生肖嘅人咧，你會感覺到佢有陣時唔知係諗乜嘅，有陣時突然間失咗蹤嘅，唔知去邊。因為龍咧，我叫做有陣時佢療愈自己啊，係中意收埋喺自己個山窿嗰度嘅。當屬龍嘅人咧，匿埋自己山窿嗰度固本培元咧，身邊嘅另一半真係唔好打擾佢啦，等佢固本培元之後咧，再出翻嚟。嗱，屬龍咧係12個生肖裏邊咧最勁嘅解謎高手嚟嘅。
龍咧係好識得去處理問題嘅。嗱，好簡單，有個 project 個個都搞唔掂嘅，揾個屬龍嘅人出嚟啊，佢可能笑騎騎啊，望兩下搞少少就完成咗㗎啦。即係或者有陣時有啲人事嘅糾紛啦，有啲人可能係衝埋嚟嘅，同你好多拗撬爭端，其他人都搞唔到，又話投訴又剩嘅，揾個屬龍嘅啦，佢出到去咧，可能傾兩傾啊，可能搭下膊頭，哦，好快就 friend 咗喎，分分鐘就話唔投訴你啊，我仲寫交許狀俾你添，呢個就係屬龍嘅特徵咯。所以好多時咧，一啲機構咧、一啲團隊咧，都好適宜有個屬龍嘅人咧喺個團隊嗰度幫手，因為你唔覺有陣時你唔覺意都有啲麻煩嘢出現噶嘛。你揾個屬龍嘅去處理咧，佢就輕鬆駕馭得到。不過容易喎，佢有陣時真係神見首不見尾，你唔好要佢打卡喎，佢可能真係頂唔順喎。有陣時你真係唔見佢，你就唔好 call 佢喺邊啦，佢自然有危機佢就會出現嘅。咁記唔記得危機管理組嘅組長係十個天光邊個啊？戊土啊，所以咧，如果假設係戊土又係屬龍咧，佢就變咗就會有呢個更加勁嘅解決問題嘅特性咯。好，跟住就嚟到屬蛇啦。屬蛇嘅感覺係點㗎？蛇有冇固定形態嘅？冇啊，S 型咁周圍走㗎嘛。所以屬蛇嘅人咧，好靈活多變㗎。我叫計仔多端。諸葛亮啊，張良嘅才華，即係簡單啲啦，係軍隊裏邊嘅幕後軍師咯。所以咧喺十二個天光裏邊咧，屬蛇咧就係個智囊團啦。所以咧簡單地啦，一個團隊想發光發熱咧，起碼 at least 有一條天上龍幫你解決問題，有一條地下蛇幫你去諗緊度橋。咁你某程度上咧，你個團隊咧就起碼我叫做咧進可攻退可守先啦。咁啊，再跟住啦，屬蛇嘅人咧，簡單啲，好識得開解自己嘅。你激嬲咗屬蛇嘅人咧，唔使驚，過兩日佢會冇事。你知點解？因為佢覺得唔值得為你而嬲。係啊，佢唔係代表原諒你喎，而係咧覺得啊，你繼續嘥時間嬲你，佢好冇價值。咁啊，某程度上咧，佢就會選擇算咯，唔理你啦咁樣。咁你就以為佢原諒咗你咯？呢個就係屬蛇嘅特徵啦。好快高呼晒十二個天光啦。咁啊〜其實咧，呢個都係老祖宗留落嚟嘅一啲智慧嘅結晶啦。經過幾千年嚟咧，大家發現同一個生肖出世嘅人都有呢啲咁嘅性格特徵。隨着時間嘅過去咧，慢慢我叫累積咗呢個成果出嚟咯。咁啊，下邊呢度咧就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咧，就其實就係12個地支。係啦，頭先講啦，八字上邊叫天干，甲乙丙丁戊己庚辛，下邊叫地支，就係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經過10個天干、12個地支嘅相互組成咧，形成我哋今日要分享嘅八字嘅智慧啦。好，嚟到實戰篇，有冇八字可以？有冇八字想拎出嚟分享下？放心講好嘢，好，呢個我拆咗佢先。
純粹攞今日學咗嘅嘢啦。嗱，咁啊，同學仔咧就生於辛酉日，唔係辛酉年，癸巳月，甲申日，戊辰時。咁啊，同學仔係女同學啦，係啊。咁咧，我哋通常咧就會先分析，嗱，佢係屬雞噶嘛，咁屬雞嘅朋友咧就好多時頭先講忠誠度啊嘛，你個忠誠度好夠嘅，某程度上啦，一係唔應承，應承咗啲嘢咧，你都會貫徹執行到底嘅。回憶翻啦，如果以前有啲 job 咧，可能個意甩咗底啊，或者係甩咗碌咧，其實某程度上你令到對方受損之餘咧。你自己嗰段時間個運都麻麻地嘅，所以某程度上我後人生就要努力啲遵守啦。咁你日主咧，嗱、呢個就日主，同學咧就係甲日主嘅。頭先講啦，甲日主咧就我叫做係領袖之才啊，即係簡單啲啦。你好細個已經可能有啲人會唔覺意就會有身邊嘅人咧去拱你出嚟代表人群喎。可能細細個已經係班長、學長、組長啦。再加上咧出嚟社會做嘢咧，好多時咧都會唔覺意咧，簡單啲，你呢條命咧唔會係做僆仔咯。你就算幾咁低調內斂都好咧，都好容易會俾人拱你出嚟代表人群去發聲咯，或者組長啊，甚至乎可能 section head、department head 咁樣咯。咁啊，恭喜你先啦。咁你有甲木嘅性格喎。咁另外啦，分享多一樣咧，就係圍繞住你，見唔見到好近嘅呢個字？呢個字又好近㗎，呢個字好近。其實呢啲字都係形容你嘅喎。咁咩意思咧？嗱，首先戊土就係一個，你都係一個好穩健嘅一個人啦。做嘢嗰方面咧，都係比較 stable 少少嘅，即係簡單啲，好安心地交啲任務俾你啦。呢個係特徵之一。癸水頭先講咩啊？癸水係咩？智慧啊嘛，你又唔係咁一成不變嘅喎。其實咧，你都係懂得可能用智慧去開啟一啲嘢啦。簡啲有啲靈活啦，唔係話一板一眼一定要咁做啦。再加上啦，你有個辛金喎，有陣時咧，有陣時頂唔順啲嘢咧，你都可能會嚼下人啊，或者真係用少少特別嘅手段去處理咯。呢個就係你特徵之一。咁啊，頭先咪話嘅土喺邊個宮位同嗰個宮位可能個緣分會差啲啲嘅。咁啊，睇下先。戊辰土就喺個時柱嗰度喎，咁時柱係咩咧？就係下屬啦、卑輩啦，或者我叫後輩啦，甚至乎你可能養嘅寵物啊，甚至乎你將來可能你諗住教書，諗住啲學生咧個關係都可能疏離少少咯，或者就我叫嗱，其實緣薄都係有緣啊嘛，即係變咗咧，可能就少啲接觸咯。即係所以咧，你如果將來諗住教書咧，做遙距教學或者做 Zoom 咧都可以幫到手。好 close 面對面咧，可能爭少少，係啊，即係少啲見面咧，就關係就會好啲。或者調翻轉，你養隻小動物咧，都可能唔係，即係唔係話攬住一齊瞓嗰啲咯，即係可能佢有佢廳嘅世界，你有你房嘅世界，咁就相處得無事啦。係啦，就係咁咯，係。仲有冇八字想？網上有位同學，咁佢就用咗個 Apps 排咗個八字出嚟。咁好啊。係啦，咁冇影添，有冇影？咁啊，我寫翻出嚟先。好，麻煩幫我影擺上群組。跟住網上嘅同學仔，係網上同學仔，好，網上嘅同學仔，年柱辛未，辛未，跟住之後月柱係咩啊？卯，唔識，係咪呢個啊？唔係，係卯，咩卯？啊，我啲冇冇冇。呢個冇OK，戊戌，戊戌，自己都唔知個月。跟住咧，跟住月丑、月丑、丁亥、丁亥。你啱邊度？我唔係
時柱係丁亥。哦，係啊，呢個咪是啦。OK，男定女啊？係咪我唔知啊？嗱，因為我哋咧好多時我哋就會由右手邊年月日咁樣過嘅。因為咧有陣時女好多唔同嘅 Apps 咧，佢會就調翻轉嘅。咁我哋慣性上咧，最右手邊就會係年柱啦，跟住就月柱、日柱同埋時柱嘅。OK，係啦，同埋咧呢個就我呢個叫戌啊，我叫橫戌點豎冇中空咯。就三個唔同嘅字咧，就係有啲，即係我哋咩開口幾埋口二半粒二咁樣。咁呢個就橫戌點豎冇中空，咁呢個就冇戌咯。好，咁啊，女同學，咁啊，你係屬羊啦，屬羊嘅朋友咧，你仲要係月木喎。咁啊，月木嘅人咧，就係先講月木嘅人咧，就係溫柔婉轉啦，好願意犧牲自己啦。我鏡頭應該望邊個咧？係啦。好願意犧牲自己啦，咁呢個就係月木嘅特徵啦。但係咧，你就屬羊喎，屬羊嘅人咧就有陣時可能有少少膽怯啦。但係咧，你係十個天干、12個地支裏邊咧最孝順嘅一個㗎嘛，所以長者咧對你嗰個庇蔭都係幾好嘅。咁所以某程度上咧，同學仔嗱，你係月木啊，月木係願意犧牲自己㗎嘛，所以鼓勵你咧做多啲我叫做義務工作啦，譬如去啲老人院嗰度去可能做下義工啦，或者去啲社福機構嗰度做下啲派下飯嘅動作咧，其實呢個都係你開運法門之一嚟嘅。咁你月木咧就係你本身係屬木啦，但係咧你見咧你個土個元素都強。首先咧你會有月柱你係土啦，其次咧個夫妻宮都係土喎。咁頭先講啦，嗰個土嘅元素會令到你同嗰個宮位嘅人咧，嗰個關係可能疏離少少噶嘛。所以啊，簡單地啦，你月柱係咩啊？父母、兄弟姊妹、朋友、拍檔咧，可能會有少少我叫有少少隔膜啊。同一屋檐下冇問題嘅，咁變咗可能同台食飯各自修行咯。而夫妻宮都係有土嘅元素咧，變咗有陣時可能喺識男仔啊、結交男仔嗰方面咧，可能要出多少少力啦。即係可能有陣時可能個溝通上咧，可能有少少我叫做唔係咁，即係有少隔膜出現啦。咁啊簡單地啦，如果假設係分隔異地啊，又或者佢係翻 shift 嘅。少啲見面嘅，咁其實呢樣可以幫到你喎。或者簡單地，佢唔係香港人啊，又或者佢係可能你翻工佢就放工嘅，咁啊少啲見咧，其實你哋嘅關係咧可能就會再好啲添。咁啊呢個就係你特別嘅地方之一咯。咁你雖然係一個月木嘅人啦，但係咧周圍呢啲係一樣影響到你嘅。咁咩意思咧？就係丁火嘅人咧。丁火亦都係有少少丁火嘅性格咧，就係簡單地咧，你會係有陣時都幾精明㗎，幾有呢個揾錢嘅頭腦嘅。但係有陣時咧，你可能太過記性太好啦，同埋有陣時講嘢咧詞鋒都鋭利啊，咁變咗有陣時咧，可能呢樣要收斂少少咧，對你嗰個運程會再好啲咯。咁加上咧，你有兩個土嘅元素。變咗咧，嗱土太多咧，咪變咗好似擲住咗，唔想變化咯。咁簡單地啦，你要喐動多啲啦，同埋咧，其實頭先講啦，如果假設係異地戀嘅話，咁咪 very good 咯。你可能就要成日同佢去旅行啊，或者係兩地咁樣走咧，其實你就加強咗你嗰個解除你土嗰個過分 stable 安逸嗰個動嗰個 factor。咁啊，不過咧，你個月柱咧，我叫做月柱有土呢個擲住咗咧，其實真係要小心啲，係啊，小心啲。同我未講喎，你個年都係土喎，係啊，所以你年月日時都係土咧，變咗咧，你同嗰個長上嗰個關係咧，可能就變咗若即若離少少咯，係啊。不過咧，你個開運法門咧，女同學，你個開運法門咧，真係同啲長者機構咧，去幫佢做義工派飯，
可能有啲慈善活動咧，可以幫到你去開畫，同埋你去嘅過程之中咧，你咪有喐動咯，咁咪可以解咗你咁多土呢個問題咯。因為土太多咧，窒住咗，同埋土咧，泥土個土咧，亦都係我叫做嗱頭先講啦，水係講生命噶嘛。你如果土咁多咧，你係窒住啲水噶嘛，土係黑水。咁你水係講生命喎，你有好多嘢擲住啲水喎，咁就會形成一樣嘢咧，要特別留意婦科嗰方面嘅問題啦。同埋咧，有陣時你可能要諗住將來諗住生小朋友咧，記得真係可能揾預早1-2年咧，可能睇中醫啊，或者睇西醫都好咧，要令到個身體咧固本培元啲先，唔好一時衝動去諗住生小朋友。真係要好好養好自己嘅身體咧，先至好諗下一步，係啦，就係咁啦。好，仲有冇？網上站未有。係啦，鼓勵大家將條命拎出嚟。好，哦，呢個好聰明喎，呢個。又拆咗，有冇影相？佢有佢自己個。太好啦，太好啦！係啊，即刻安排去啲老人院做下啲義工服務咧，對同學仔好有幫助。好嗱，首先啦，先講嗰個，其實個八字喺你手咧就好簡單嘅。第一，春秋戰國時期就講年啊嘛，我哋圈住個年。而北宋時期就徐子平就講個日啊嘛，我哋就圈住個日。咁你並不孤單噶嘛，前後左右都會形容你噶嘛，咁啊指住佢。係咪有門中向？好，OK。好，再跟住咧，我哋頭先話泥土到邊度嗰個六親個關係會疏離少少噶嘛，咁啊跨住啲泥土啦。咁啊簡單地咧，已經可以略睇到嗰個字對你個影響啦。咁啊，第一啦，屬老鼠咩性格？就係得人中意咯，人緣幾好咯，即係可能你記唔記得時間頭先講呢個係1至17歲啊嘛。即係可能1至17歲嘅時候咧，你已經可能有人追下咁樣嘅啦，好開心嘅啦。咁啊，屬老鼠咧，亦都係懂得去揾一啲機遇啦，因為糧倉啊嘛，即係有陣時你都好有 sense 地覺得，喂呢單嘢應該有錢賺，嗰單嘢有啲機會係 high 喎，即係有陣時要信下自己。咁你10個天干，你個日元咧就係癸水啊嘛，癸水咧就係咩啊？最唔怕悶咯，即係你老細可以俾啲悶嘅嘢你做咯，即係你可以好專注地做一樣嘢，不斷去做，不斷去做。咁另外癸水咧，亦都係講我叫用智慧去揾生意啊，或者諗計度橋，好懂得去思考一啲問題，即係搞一啲聰明啦，係啦。咁丙你隔離咧有另一個癸水喎，即係變咗有陣時聰明得滯啦，即係變咗有陣時咧。容易俾身邊嘅人咧拖累啊，係啊，點解？即係揀一啲鼓勵你唔好借錢俾人啊，借咗錢如果唔還啊，亦都唔好亂咁去做擔保啊，或者合股做生意啊，合作係可以嘅，合股就容易出事咯。咁呢個就小心啲啦。咁另外啦，有丙火喎，丙火去形容你咧咩意思咧？就係你有陣時都有剛強嘅一面嘅喎，即係都唔係話淨係匿埋喺後邊去諗，即係齋諗唔做喎。你都有咧丙火係即係咩？容易啟動㗎嘛。咁你都仍然有嗰個啟動能力咯，所以都唔錯㗎。但係咧，你下邊個泥土有2個，一個咧就喺個夫妻宮，咁變咗同情人嘅關係咧，可能有少少若即若離咁樣咯，係啦。咁簡單啲啦，去多啲旅行就幫到你噶啦，因為佢個石頭咧，你要喐佢咧，佢就會喐嘅。咁你簡單啲，你係可以同佢一齊去下旅行啊，喐動多啲啊，對你嚟講一定幫到手。但係一樣喎，你個時柱又有個泥土喎，時間係咩？
下屬、輩輩、小朋友養嘅寵物啊嘛，即係變咗你同呢方面個關係可能真係爭少少咯。咁你將來諗住生小朋友咧，要特別留意可能預早1-2年做定調理，咁就可以即係做定調理養好個身子先咯，唔好霎時衝動咯。咁另外啦，同啲同事啊、下屬咧都有個隔膜啊嘛，所以有陣時咧唔好選，即係如果有得俾你揀咧，就唔好去正面對面去同佢哋批評佢啲嘢。隔住個電話啊，或者揾人隔一隔咧，同佢去傾咧，反而對你仲會好啲咯。係啊，呢個就係你呢個八字嘅情況啦。影一影。喺影影先。網上仲有一位。好。OK， 好。網上面嗰海查，跟住之後網上嗰位咧就係、女性屬虎嘅。好。年係甲人年。甲又唔係啦，跟住之後咧辛月係辛未，辛未月。係跟住日咧就係庚戊係嘛？有一畫上邊嘅，係啦，一個冇寫時。好，冇寫就吉時啦，係啦。好，咁就嗱一樣方法啦，圈住隻老虎，圈住個日元。咁頭先講啦，呢啲土嘅嘢 mark 低，再加上呢啲係形容佢嘅。好，其實大家都開始啊。佢淨係寫害事。咁唔緊要，照跟住呢度去講都得嘅啦。嗱，其實好簡單嘅，老虎頭先講老虎咩性格？老虎係中意係為人群去出聲啊嘛，中意係跑喺最前線為人群出聲。好多時咧就為咗保護下邊啲我叫弱小啦，同上司啊老細去鬥爭噶嘛。所以咧，某程度上咧，屬老虎嘅人咧，好多時都會容易同長輩咧有啲衝突嘅。但係咧另一方面咧，就係好得人心嘅喎，因為佢好多時嗰個行動力同保護弱小啊嘛。咁佢係屬庚金嘅，屬庚金嘅女士有咩特徵啊？頭先講咗啦，庚金係一個蚩尤數啦，蚩尤戰神嚟噶嘛。嗱，但係隨着時間過去咧，佢可能而家都係斯文嘅。佢可以好斯文，但係亦都可以好惡嘅喎，因為佢可能有啲特別嘅興趣啊，各方面噶嘛。咁另外啦，庚金嘅人咧係中意學嘢嘅，係啊，即係可能十八般武藝都樣樣都中意學嘅。咁呢個就係庚金嘅性格啦。再加上庚金係中意我叫做咩啊？庚金係金屬斧頭啊嘛，斧頭係我嚟劈樹木噶嘛。即係簡單啲一 default mode 咧。庚金嘅人咧，已經係對嗰啲權威嘅嘢咧，已經有少少我叫挑戰㗎啦。加上佢係老虎嘅性格喎，更加容易同上司容易有衝突咯。同上司啦，同制度啦，同一啲我叫前人做開嘅嘢咧，佢好多時都會有呢啲衝突性嘅嘢出現。咁所以簡單啲，淨係咁嘅組合咧，你可以話一字記之啦，忍啊，係啦，真係唔好咁提高個 EQ，唔好同啲長輩啊、上司啊咁多拗撬。可能變相就會對你個人生會順暢少少咯。再加上咧嗱，呢個辛金。係形容呢個庚金噶嘛，因為佢黐住咗啊嘛。辛金係咩啊？好驚錯啊，做嘢做到101分啦。同埋咧，辛金係咩啊？我叫話容易得長輩嘅幫提攜啊嘛，或者對佢好好啊嘛。但係咧，佢又中意嚼啲長輩嘅喎，咁咪變咗咧幫你嗰個咪唔係好幫到你咯。
因為佢想幫你，你都要俾翻少少情緒價值俾人噶嘛。你幫你嘅同時，你又嚼翻轉頭喎，咁咪爭少少咯。所以咧，鼓勵你真係提升下 EQ 咧，對你個人生一定有幫助。咁啊，你見你座下有兩個土啦。咁嗱，第一個土就係月柱啦，月柱係父母、兄弟姊妹、朋友、拍檔，你嘅平輩。咁啊，土呢個元素喎，變咗同佢哋嘅關係可能就係疏離少少啦。咁啊，亦都座下呢個咧，我哋叫根率啦。咁嗱太深嘅嘢我唔講啦。咁其實呢啲都係啲特別格局嚟嘅。咁啊，遲啲課程會有分化嘅。但係淨係呢個泥土擺喺個夫妻宮咧，已經係 default mode 嗰個同嗰個夫妻嗰個關係啊，即係同伴侶個關係咧，可能有少少若即若離咁嘅感覺咯。咁啊，好多時咧都係鼓勵鬧少兩句啦，即係忍一忍口，EQ 提升下，對你一定有幫助嘅。佢有個 follow up 問題就係工作方面點先可以順啲？如果轉行業的話，有咩選擇？哦，簡單啲，點樣可以順啲咪提升 EQ 咯？係啦，真係有陣時咧，唔好咁輕易咧，俾你個下屬或者一啲你覺得係弱勢社群，令到你左右你嘅意向啊！好多時佢哋可能未必真係好需要你去咁樣同佢 fighting 㗎。好多時咧，你如果想工作運順啲咧，第一真係同上司少啲拗撬，唔好咁多幫下屬去爭取一啲嘢。係啊，因為而家經濟大環境一般啦，咁變咗有陣時咧，可能你老細都有佢嘅苦況噶嘛。我哋用諒解溝通代替去爭取，你了解咗先，睇下你上司有咩難題。嗱，點解我會咁樣建議你咧？因為你係金金戰神喎，跟住又係屬老虎，又係行動力好卓越嘅。咁如果假設你理解完老細嘅苦況，其實你有機會幫佢解決到呢啲問題喎。可能你試下用呢個方法，即係了解咗你老細嗰個痛點，你可能用你嘅能力咧，係完全有機會係幫你老細去開拓一條新嘅戰線，或者開源節流，可以幫到你老細去解決，咁你事業一定好啦。嗱，否則就會跌入頭先課程講嘅嘢㗎啦，就係老虎嘅人咧，經常就係挑戰權威。而金同埋金嘅人都係專啄啲樹木噶嘛，即係你對而家現有嘅系統又好不滿喎，咁你咪變咗容易我叫做轉行咯。你適宜轉啲咩行咧？梗係自由工作啦。你其實咧，你係好中意一啲自由性嘅工作，即係簡單啲，有翻工時間冇乜放工時間啊，自己對翻自己負責嗰啲，譬如嗰啲譬如代理啦，或者 agents 啦，又或者一啲我叫做搞下啲小生意啦。記唔記得我頭先講過啊？屬老虎嘅人咧係比較多創業嘅，就係咁解咯。咁若然你都係覺得而家嗰個市況唔係好平穩，想繼續去打工咧，咁啊鼓勵你真係提升個 EQ。待定啲潤滑劑咧，同老細溝通嘅時候，用了解去代替一啲正面嘅衝突，咁先至幫到你。好，咁啊，嚟到課程嘅呢一 part，咁啊，鼓勵大家，包括孫嘅同學咧，可能要加入我哋嘅元寶軒玄學體驗組。因為咧，我哋會第一啦，會喺嗰度派功課俾大家啦。第二咧，往後我哋有指明有數啦，亦都有易經班啦，都會喺嗰度咧有啲可能，如果大家其實有陣時咧，你真係唔試過都唔知自己啱唔啱㗎。咁橫掂呢個係一個免費嘅體驗課啦，聽下無妨啦。咁啊，亦都可能我哋之後有啲，如果假設我哋同事做得切，可能有啲溫習嘅片段擺喺上面㗎嘛。咁啊，鼓勵大家咧加入呢個群組咧，咁就可以定時提供資訊。嗱，我都明嘅。好多時嗰啲猜我是誰㗎嘛，所以我特登喺下邊咧打埋電話㗎啦。即係我就文師傅啦，呢個我電話啦。咁阿 Carl 咧就係我哋項目統籌嘅。咁啊，另外阿 Kelvin 咧就係我哋駐印尼華僑嘅技術支援組嘅。咁如果發現有佢哋啲電話咧，唔使太愕然。嗱，但係如果超過呢3個電話，有第4個唔知咩電話出現咧，就要提高警覺啦。咁啊，歡迎話翻俾我哋知。
係啦。咁啊，我哋就喺8月16號咧就有個八字命理初班。咁其實咧一日課程咧已經可以令到你由一張白紙變成咧懂得睇自己個命理啦，同埋亦都識得睇自己嘅親朋戚友。咁點解係局限於親朋戚友咧？唔係三唔識七咧？因為你有陣時咧，因為你初學啊嘛，梗係鼓勵你繼續去study 啊温書啦。咁你初學嘅時候最緊要有個叫成功感啊。咁你有陣時咧學睇嘅時候咧，睇自己好有滿足感啦，再睇下另一半，再睇下身邊嘅人，因為你知佢性格啊嘛。有陣時你醒唔起啲嘢咧，可能睇下你會突然間叮一聲睇得出噶嘛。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學習玄學嘅我叫捷徑嘅方法。當年我都係咁學，都係睇自己，都係睇下身邊嘅人。不過嗰陣時就好細個學啦，我就睇埋同學仔咯。咁知啲同學仔咩性格噶嘛，同埋佢唔講我知邊年出世啊嘛。同班同學一定知啦，係啦，咁咪變咗可以好輕鬆，可以有大量嘅例證去做實習咯，係。咁我哋而家就提供咗，係啦，我嘅賣點就係高效冇廢話啦，咁基本上全部都係行貨啦。其實頭先我噏呢扎嘢咧，乾貨係啦，咁其實我噏呢扎嘢咧，出邊我估你要好幾班先學聽得到。咁就所需要適合讀咩咧？就好想了解自己性格啦，或者你有陣時真係有個小朋友啦，你想栽培佢啦，究竟點樣栽培咧？或者你有個下屬，哇，好似請人係最好啦。你有陣時唔知呢個人講到自己天下無敵，但係究竟係咪真係有心有力定係無能為力咧？咁你睇到佢個八字，你大約都知佢年月日噶嘛，咁你咪可以估到佢個性格特徵咯，係咯。咁啊，另外啦，正值人生交叉點啦，究竟有冇揀啱賽道啦？有陣時認識自己個命格咧，其實係幫到大家去揀選一個合適嘅賽道。係啦，咁呢個就係仲有係啦。啱啱我哋係咪試班嘅同學仔有特別嘅優惠咧？哦，係喎。咁啊，由於啦鬆進要求啦，咁我一日班咧就1800蚊。咁啊，一日班由朝頭早10點去到夜晚6點鐘。咁其實就已經開過好多班㗎啦。咁今次咧就即係鬆進要求啦。咁有個二人同行價嘅，咁就會2800蚊咧就可以兩位一齊上堂咯。係啦，咁啊可以join呢樣嘢咯，係啦。咁啊，嚟緊8月3號，今日8月7號就有個紫微斗數班啦。咁8月8號咧，亦都有個易經嘅占卜嘅體驗班。咁啊，為實體亦就喺我哋荔枝角 W668呢一度啦。咁如果 Zoom 咧，我哋都會同步有 Zoom 線上直播嘅，係啦。好，咁就今日就哇，好精準啊！8點59分，哇！真係精準嘅真係。好，咁啊，今日試拜拜有今日20幾位，最高峰有22位嘅同學仔嘅。好啊，好，多謝晒各位同學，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啦。咁啊，歡迎留低可以傾下偈都得。好，拜拜。師傅。好啊。